Hello，大家好，搞到我就係 Jason 啊！而家所處地方啦，後邊就係加多利山，咁係位於祖利亞道望佢後邊一個非常之係開揚一個係翠綠嘅景色。咁個單位咧本身係近1100尺嘅，就面積係3房一套，咁佢就做咗一個好大嘅間隔，做咗一個 open plan 嘅。我哋而家理解下，呢個單位個間隔都好大改動，入到嚟先有一個嘅玄關好光猛，呢邊係有個工作平台啦，咁呢邊向西。就佢聽過呢邊啦，一個嘅木嘅趟門啦，咁佢將呢個係睡房區啦，同埋嗰個係廳區係分開，呢個可以話係唯一嗰個係分開嗰個係廳同房嘅一個間隔嚟嘅，其他嗰啲全部係做晒 open plan 嘅開放式。咁譬如呢個位置啦，原先佢一個係嘅飯廳區，咁佢亦都拆咗呢個嘅廚房嘅位置啦，亦都係拆咗一個 open kitchen。咁呢個廚房嗰個面積啦，頭先你咁樣過去後邊啦，就都應該係有100尺嘅14尺半啦，個好深嘅呢個就有係6尺8。咁佢呢個係保留翻原裝嗰個係裝修嗰個係交樓嗰個標準嘅。咁就呢邊聽過嚟啦，就係嗰個飯廳嘅位置。飯廳嘅位置其實佢就再過少少嘅，呢個位置佢都有係10尺5啦，成9尺咁嘅。咁就再拼嚟呢邊啦，就係嗰個係客廳區啦。客廳區就係有10尺，呢個係11尺半啦，成呢個20尺，20尺係嗰個幅度。咁即係話其實佢成個嗰個客廳咧就係一個橫廳嗰個設計嚟嘅。呢個全部都係嗰個玻璃啊，咁呢個係窗啦，咁呢個就係嗰個露台。咁呢邊向北個景啦，其中一個賣點就係非常之開揚，大家望到嘛？就後邊啦，望緊一啲 low rise 嘅加多利山，遠處就係嗰個獅子山嘅。再拼嚟望一望，繼續行過去啦。我哋要發揮啲想像力，就橫個間隔。咁呢個原先係嗰個飯廳嘅一個部分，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其實係一個姐姐嗰個房嚟嘅。咁再入面呢個咧就係駁住呢個係嗰個姐姐個洗手間。咁而家就比較多嘅塵物啦。再睇翻啦，就係佢3間房，又係要想像嗱，呢個位置拼過嚟啦，就係第一間房，咁就應該係有8尺乘8尺。再望望嗰個係出邊個景，咁呢度下邊啦，遠處嗰個就係華仔嗰個係居所嚟嘅，佢個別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浴室，原裝嗰個間隔。行過嚟啦，都要想像啦，就係第二個房啦，都係8尺乘8尺嘅。同樣都向北，咁呢邊拼過嚟啦，先有呢個係主人房，呢個嗰個衣帽間有窗嗰度，咁就佢嗰個係特大嗰個浴室咯，8尺乘8尺幾嘅，咁亦都有窗嘅。呢邊啦就嗰個係房啦，睡眠區咁樣就係呢個間隔，咁佢就都有係12尺啦，成10尺半，咁即係嗰個主人房咧係連 total有幾乎係200幾尺啊！咁呢個位置啦，就佢放咗張床呢個位置好特別喎。咁呢邊亦都有嗰個係窗嘅，就變咗佢呢個單位好光猛啦，就係呢個係南北對立，非常之通爽。呢個單位啦係可以輕鬆還原係3房套嘅，仲跟一個車位，大家有興趣想上嚟睇就隨時飛來Jason Chan，下次見。